為什麼不開花？故事嘅主角呢係一隻非常勤力嘅熊仔，佢喺花園入面呢就發現咗一棵睇落去好特別嘅植物，所以呢就日日都幫佢淋水施肥，仲搬咗張凳呢坐喺佢面前喎，一直呢對住佢咦哦啦，就話點解你唔開花㗎？熊仔呢就覺得呢一棵植物呢，或者需要更加悉心嘅照顧呢先會開花，所以呢就搬咗一把遮過嚟，去幫佢遮太陽。好笑嘅地方呢就喺呢度啦，熊仔呢淨係見到地面上嘅葉喎，但係呢完全唔知原來泥土下面呢一棵植物呢，一早就已經生咗一個非常大嘅紅蘿蔔，而地底下呢係兔仔一家人。佢哋呢正喺度享受緊紅蘿蔔大餐啊！喺好多時候呢，我哋係睇到一件事啦，或者係識緊一個新朋友嘅時候呢，往往呢都只會憑住眼前嘅表象呢去下定論嘅。咁呢啲俗稱就係戴有色眼鏡啦，先入為主咗嘅。咁呢本書呢，最想同我哋講嘅就係唔好將一個人定型。有啲人呢，可能唔太擅長表達，或者進步得比較慢，喺表面睇落去呢，好似唔開花咁，但係其實呢，喺你睇唔到嘅背後呢，佢喺度默默努力緊，默默咁長大緊。如果我哋淨係用我哋自己嘅標準去強求人，唔單止自己會變到好焦慮啦，同埋好錯啦，都會錯過發現人哋優點嘅機會嘅。如果你都想知道呢個結局係點樣嘅話呢，就可以嚟到我哋閱讀天地去睇到呢本書啦。